倉頡受到小動物啟發，創造出文字，皇帝甚為讚賞，仲要佢諗多3幾萬個字出嚟俾佢洗下。冤有頭債有主，倉頡拉埋班小動物落水一齊造字。倉頡同學會，唔好講啦，開工！今日倉頡又同埋班小動物一齊出去揾造字靈感。不過行下行下，倉頡忽然喐都唔喐咁企咗喺度。老師做咩啊？發軟題啊？發你個頭！嗰隻衰嘢一路喺度啤住我同佢鬥啤啫嘛。唔係啊，老師，嗰隻係貓頭鷹嚟噶，佢成日都係咁樣凍咗喺度，喐都唔喐噶。我唔信我啤唔贏你隻衰嘢。老師唔好嘥時間啦。啊，不如我哋諗下，有冇得用貓頭鷹嚟發明翻啲字好過啦？咁你咪諗爆佢咯。由我？咁你提議啊嘛？咁啊，我哋首先幫貓頭鷹做翻個象形文字先。就咁啦，你哋話似唔似隻貓頭鷹呢？好似啊！因為貓頭鷹成日都眼光光，喐都唔喐。我哋喺貓頭鷹隔籬加一個望見嘅見字，觀察，咪就係定一定，細心望住啲嘢咁解咯。係喎。啊，仲有廚房儲存果皮啊、醋啊嗰啲，都係1罐2罐咁凍晒喺度噶噃。我哋喺貓頭鷹隔籬加個淘氣組邊罐。老師，你話掂唔掂呢？我梗係掂啦。咁樣不如加3點水，倒完1罐又1罐，做翻個罐茶罐水嗰個罐字啦。仲有勸，好頑固，要出盡力先勸得喐。啲人高興嗰陣，仲會一罐罐酒咁灌落個肚度。歡喜歡呼，飲酒啲人好似係咁噶喎。係喎。哎呀，班長，不如你都諗翻個啊。我諗。呢個時候，肥豬班長發揮佢小動物獨有嘅智慧，準備為人類文明作出巨大嘅貢獻。我諗到啦，老師，不如都係留翻俾你諗啦。唔好煩我啊！唔係噃，老師，媽媽話出邊啲人已經唱緊你，話你淨係識請槍，自己就冇乜料到咁喎。邊個咁夠膽唱我？倉頡冇料到，倉頡冇料到，衰雀燉咗你食。倉頡冇料到，倉頡冇料到。我冇料到，嗱，聽住啦，我成日都諗，次次晨咁早走出嚟，晏晝嗰餐都冇乜着落噶。你話如果可以啊，搵啲鐵片啊打翻個罐出嚟，再將啲豆豉啊、鯪魚啊、鹹牛肉啊、鵝肝啊咁啊，最好搵啲豬前腿肉剁碎佢，塞落個罐度，再密封，再烚熟 ，good。咁幾時午餐唔夠餸就撬開呢個 good， 加個蛋，整翻碗麵，你哋話 good 唔 good 先？搬得啦，搬得啦，搬得啦。哎呀！仲有權衡個權字，顴骨個權字，你又知唔知同嗰啲一嚿唔喐嘅嘢有乜關係呢？至於個 good 字雖然冇被採用，不過諗起屋企啲罐頭好似貓頭鷹，定一定咁企喺櫥櫃入面，又真係好得意喎。多謝你啊，倉頡，繼續努力啊，各位小同學。